你好，我係香港朗廷酒店行政總廚黃志輝師傅。今日我哋要介紹嘅菜式呢，就係青咖日本和牛粒。咁我哋嘅主要材料呢，就係一個日本 A4 嘅和牛啦。點解我哋用 A4 呢？就唔所以 A5 呢，佢係太過肥喎。我哋想取其呢牛肉味比較出啲，咁啊所以用 A4 嘅和牛。咁就我哋用一啲新鮮無嘅芥末啦。咁啊用個香蔥去爆香個牛河粒嘅。咁我哋而家開始製作。咁我哋首先啊煮熟啲清炒咗啲小棠菜先啦。打小棠菜嘅時候咧，我哋會落少少糖落去啦。俾翻少少雞油起鑊啦，俾翻少少調味，而家開始煎我哋嘅和牛啦，千祈唔好煎到全熟，保持喺六七成熟就啱㗎啦。跟住我哋爆香啲蒜蓉啦，跟住再爆香啲葱粒啦，放翻啲和牛粒，俾少少鹽，少少糖。少少蠔油，少少生抽，少少老抽，跟住炸一陣酒，
兜勻佢，跟住再後落埋啲芥末醬。芥末醬千祈唔好早落，一早落咧，佢啲芥末醬嘅味道咧就會揮發晒。跟住落翻個葱絲花去點綴。今日嘅芥末和牛粒就完成。Thank you。多謝。Very nice.